嘅時候咧，由個腕開始，手腕開始一路帶上嚟，帶上嚟咧你就唔好直巴咁上，咁咧你要少少好似推出去咁樣，好似鉗住一個好大嘅 fibro 喺個頂度鉗住佢，跟住帶佢上去，跟住再沉落去。好啦，當你吸氣嘅時候咧，沉肩墜爪啦，帶到大概胸口鎖骨位咧，跟住呼氣沉落去。當你呼氣沉落去咧，又唔好拱到咁遠，直巴巴學喎，你就係有少少帶翻嚟嘅。咁其實可以嘅話咧，深奧啲啦。當你呼氣嗰陣時咧，諗下呼到嚟大個胸口位，吸一吸，另隻手咧好似扯一扯入嚟咁樣嘅，扯入嚟，落到嚟大概盤骨位置、肚嘅位置，又吸一吸，又扯落嚟，跟住再繼續呼，落到呢個位咧，好似坐張凳坐一坐，按一按啲嘢，然後先放鬆。成個動作就放鬆，吸氣上嚟，呼氣落。咁成個動作咧，好似畫葫蘆咁樣，一上到去畫葫蘆，再落，又畫葫蘆，再落。OK，咁仍然係意手丹田同準備式裏面嘅所有嘢係一樣嘅。有咩問題問翻你個老師嚇。咁再講多次，有唔同嘅派別啦，譬